各位小朋友好呀！今日我哋一齊嚟睇下神奇香料便當，認識一位新朋友啦。班上嚟咗一位新同學，叫阿米爾。佢住嘅衫有好多特別嘅圖案，同大家唔一樣㗎。食飯時間，阿米爾打開便當，飄出一陣奇妙嘅香料味。小明同其他同學都覺得好奇怪。因為味道同平時食嘅唔同，大家起初都唔敢行埋去同佢玩。有一日，老師舉辦咗世界美食分享會，叫大家帶屋企嘅好嘢食返嚟。阿米爾帶咗家鄉嘅香料飯，飯粒黃澄澄咁，仲有好多五顏六色嘅配菜啊！佢同大家講，呢啲香料係佢嫲嫲親手種嘅，食咗會令人開心㗎。小明鼓起勇氣試咗一啖，哇！原來味道好特別，仲好好食添。大家發現，雖然我哋嚟自唔同地方，但係鍾意美食同玩耍嘅心係一樣㗎。只要我哋肯打開心扉，就可以結交到好多唔同嘅好朋友啦。